呢個 UI user interface 咧就係唯獨係我哋有嘅，因為佢一面鏡啊嘛，所以你唔中意嗰陣時咧，可以將入邊啲界面咧拱晒去一邊，可以移動噶，從而真係可以照到鏡。調翻轉頭，你想要入邊嘅功能係點咧？可以拉翻晒佢出嚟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特色咯。OK Google， 倒數2秒鐘。哇！真係彈出嚟。而家模擬場景你煮嘢食嗰陣時咧，想倒數啊嘛，嗱想啦。Show me recipe of tiramisu in YouTube。即等於 iPhone 咁嘅啫喎，係咪啊？嗱，可以睇到啦，就 show 到出嚟啦。即係個放大咗嘅 iPhone。